前文再續，書接上一回。上一集我哋講到斌仔咗一聲就去咗隔籬屋揾花子虛。英伯爵就話啦：西文哥，我覺得我哋想契呢單嘢呢，喺你屋企搞就唔係咁荒謬，不如我哋揾間寺廟搞啦。謝希大笑笑口話：都 OK 喎，揾間寺廟咯。我哋呢度有兩間寺廟，一間就有和尚，一間就有道士，去邊間好呢？應伯爵話：西文哥話事啦，你覺得呢？西文哥話：都幾有道理。結拜呢家嘢呢，喺屋企搞就真係差啲，揾間寺廟都好。不過結拜關道士鬼事咩？我又唔中意和尚嘅，我中意尼姑多啲。不如玉和廟啦，嗰度個主持我都幾熟噶，嗰度又大又靜，我同佢講聲，叫佢幫手安排啦。應伯爵話：西文哥講得好，講起身，希仔咁想去寺廟，係咪想睇下人哋有冇尼姑或者道姑可以俾你帶返屋企玩啊？謝希大聽到就笑住鬧佢啦：你條淫蟲啊，乜嘢正經嘢啊，經你把口都鹹過豉油嘅。大家你一句我一句之際，斌仔就返嚟啦。佢同西文哥講：我返嚟啦，花二爺唔喺屋企喎，我留咗口信俾佢老婆啦。佢老婆都生得幾靚啊，佢話難得可以同西文哥結拜，真係開心嘅。佢話等佢老公返嚟就會同佢講，等佢親自上門問候你喎。佢老婆仲揾咗個盒裝咗啲禮物俾我，叫我拎俾你呀。西文哥聽到呢度就忍唔住同希仔啊、斌仔佢哋講，估唔到佢老婆都幾識嘟個喎。好啦，冇你嘅事啦，你退下啦。斌仔應咗一句知道老爺，就行咗去啦。西文哥講完就繼續同應仔、希仔飲茶，飲到咁上下，兩個人就企咗起身。走先啦，係咁先啦，下次再玩啦。我哋去通知埋其他兄弟，等佢哋夾份錢先。咁西文哥，玉和廟嗰度就靠你啦。到時我哋有幾大搞幾大。西文哥話：OK，交俾我，冇你哋嘅事啦，你哋扯啦。話口未完就轉身走啦。英仔又突然間翻轉頭同西文哥講：喂，西文哥，到時記得叫女喎。西文哥話：咁梗係啦，仲使講嘅，包你哋左擁右抱啊，唔送啦，拜拜。就係咁，兩個人就離開咗西文哥屋企啦。廢話我哋唔講啦，眨下眼就已經初一啦。西文哥一早起咗身，啱啱離開咗吳月娘張床，就聽到斌仔喺度叫啦，話花子虛叫咗佢屋企阿小彬彬過嚟。西文哥講咗一聲：哇，使唔使咁早啊？就叫咗斌仔帶佢入嚟。呢個小彬彬帶住個禮盒入嚟，好尊敬咁話：西文哥你好，我係花街嘅工人小彬彬。老爺話你哋叫小彬仔嚟揾佢嗰日，佢咁啱唔喺屋企喎。聽到話西文哥話今個月初3同佢結拜，就叫我拎錢過嚟咯。佢話叫你用住先，唔夠佢再補喎。西文哥應咗一聲，打開個盒，望一望入面啲錢，夠噶啦，夠噶啦，夠有得噶啦。你返去同你老爺講，叫佢到時早啲到啦。西文哥啱啱先送走花子虛個小彬彬，小彬仔就同佢講，應伯爵個工人應寶嚟咗話。西文哥聽到就叫彬仔招呼佢入嚟啦。應寶見到西文哥就話啦：老爺話啲錢夾好啦，叫我送過嚟喎。西文哥話：應仔做嘢真係有效率啦。佢接咗啲錢就交咗俾大婆吳月娘，叫佢嗰日負責買嘢。跟住就同應寶講：你同你老爺講啲錢收到啦，你走啦。應寶講咗聲唔該就走咗啦。西文哥突然間醒起自己已經有幾日冇揾過三奶，諗起都扯扯地，就同斌仔講：你叫你三娘剃定腳毛等我啦。斌仔應咗一聲，就跟住去揾三奶卓嬌兒啦。幾分鐘之後，西文哥已經到咗三奶間房，
嬌兒幾日唔見，掛死人啦！嬌兒就話啦：呀，好衰噶，人哋已經搽好蜜糖啦。西文哥啱啱諗住啜啖三奶，大婆月亮個妹仔就攝青鬼咁攝咗入嚟。西文哥話：你有冇禮貌噶？唔識敲門噶咩？大奶奶個妹仔就話啦：呀，你唔好嬲啦，大奶奶話有嘢揾你喎。吓，有嘢揾我？頭先見到面又唔講，到底大奶奶月亮有咩事呢？我係無與倫比，我哋下次再